Hello，俊仔。Hello。Hello。Hello。喂，你過嚟呢邊啦，大佬。OK。俊仔喺我面前殺咗 BM Girl，我係模仿者。講完。唔知我唔拍屍嗰下，其實佢有冇好驚呢？佢有冇心諗先會唔會拍屍咧？佢係模仿者定係真嘅咧？我特登唔拍2秒咯，對唔住啊，俊仔。仔做乜喺佢面前殺人啊？我哋因為我係靠標死咗喎。俾俊仔講啊，俾俊仔講。俊仔講，俊仔講。假係俊仔。人啊！乖嘅。俊仔咧？佢犯咗直於者。佢信咗女人。好啱㗎啲女人，成日匿埋廁所度，點解犯嘅錯係咪？你已經自己改埋名嚟啊！你知唔知？我仲要特登名都改埋。我仲要咧，佢話俊仔。我話佢係呢邊俊仔，佢係呢我想知邊俊仔。咁卡標都死埋係咪？係啊，靠標死咗。卡標係咪戀人啊？佢啱啱話佢唔知咪連續4鋪都一樣色。唔係係鎖像嘛，佢係。哦，即係佢唔係咩鎖像係咁。佢上一鋪係鎖像啊嘛。呢個唔知佢係咩喎？戴頭嗰呢個先得唔得啊？佢唔係戀人啊？哇！好啊！呢個係鎖像仔單。咦唔係喎，俊仔係刺客喎。係啊，唔一定㗎，其他刺客都知唔係係佢知你㗎嘛但係唔好信啲女人，啲女人咁你其他刺客使唔使依個？佢都講咗佢自己冇係咪？仔齋槍啊！係啊。我覺得係俊仔刺客啦，仲有隱形者小心啲啊！邊兩個頭我啊？屌！係得2隻鬼嘅咋？即係有間諜咯。係咪得2隻鬼嘅咋？即係間諜咯，小心。 3隻鬼啊？哦，3。